哇！管理處嘅電話係7個字㗎，80年代嘅門啊！呢啲牌都夠 old school 啦，係嘛？好，兜個圈睇下先，呢個青怡商場。呢個青怡商場最大嘅特色就係嗰啲黃色嘅框框。補習社係啦，數學啊，呢啲樓梯都夠 old school 喎。哇！嗰啲門啊，哇！呢啲80年代嘅門啊，有啲家品店咯。哇！好唏噓啊！呢個家品店，大快活。新嘅牌咧就寫呢度係青怡商場嘅，咁啊剩翻呢啲鋪啦就係、都幾多民生小店嘅喎，補習社啊、買包啊、超市啊、茶餐廳啊唔少得㗎啦。青怡廣場啊，唔係青怡商場，勁 old school 啊！哇！管理處嘅電話係7個字㗎，4973-606喎。唔知而家幾多號咧？係咪加個2字就係咧？保安室個電話係咪都係呢個咧？2484-233？唔係喎，頭先係咩606嘅喎，改咗落嚟。幼稚園。好，嗰度人哋去另一個屋苑㗎啦，另一條屋村喺條橋去。咁啊，掉頭睇翻另一邊啦。呢啲牌都夠 old school 啦，係嘛？係啦。中間停車場出入口呢度咧，有個咁靚嘅噴水池喎，仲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地牢落去咩地方啊？咁搞笑嘅！神秘的地道喎，點解要揾啲水馬嚟圍住個噴水池咧？哦，佢驚嗰啲車會撞到個噴水池係嘛？定係唔想啲人埋去個噴水池度玩啊？係啦，發現呢條巷啊比較靜啲，睇下咩先。都係啲補習社啦，操 paper，DSE，好咁靜啊，最好我嚟溫書啊！哇，穿過咗個商場入到嚟內庭咧，原來幾大喎！入邊呢度咁靚嘅，有個咁靚嘅內庭花園喎，我真係第一次嚟呢度喎。上面就係住宅啦。基督教宣道會青怡堂前身會唔會係幼稚園呢？哦，唔係，真係教會嚟嘅應該，我估。跟住呢邊呢，教會隔離好似有啲做 gym 嘅嘢喎。做 gym 唔通24/7？唔知咩嚟。哇，好多嘢玩喎！呢個做 gym 好似，原來鋪入邊有塊鏡嘅，無限延伸嗰啲 friend， 仲以為係好多部嗰啲蛙艇機添。咁原來係其實得幾多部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部蛙艇機，其實都算多㗎啦。好多大隻仔玩嘅嘢喎。行落去地下睇下啲地鋪先。哇！第5座咁有型嘅呢個字，好似地下啲商店比較熱鬧喎。第5座隔離就有個潮士多買啲咩㗎？
都係汽水嘢啦。嚇！有馬會喎呢度，我中意儲呢啲牌啊，超靚呢啲 graphic。會，好，我哋行出嚟中庭花園，哇！超大超靚，咩嚟㗎？咁有特色嘅長髮茶餐廳，佢呢個後面門口嚟喎。好，補習社都係依然第3座。哇！係咩啊？呢個青衣 Square 啊，唔知有冇青衣 Circle 嘅咧，或者青衣 Rectangle 咧，青衣 Triangle 咧，點解偏偏係青衣 Square 咧？荷里活冰室，原來咁多嘢食嘅，頭先使乜食嗰間啫？青怡廣場。我哋咁樣兜翻個外圍嚟影咯，有個荒廢嘅噴水池，哇！以前應該都幾靚，可惜。好，輾轉間就行到嚟青怡嘅第1座，佢嘅門口。哇！嗱，呢啲咪幾好咯〜住宅門口直接落街，唔使煩，送外賣又唔使煩，又要唔使過啲咩會所啊、平台啊。前面左轉，睇埋嗰邊。喂，呢度有個青怡廣場嗰4個字啊！哇，時代嘅感覺啊！青怡廣場嘅呢一邊有啲。哇！係地下係咁嘅間諜嘅喎，前面又好旺嘅街市啊！太多人流，行出邊啦！咁樣影咯。買餸嘅街市 OK 啊，簡簡單有個街市買到餸。哇！呢邊仲有好多鋪喎，睇嚟。哦，長髮茶餐廳喺呢個位，個名好似好 old school 咁啊！唔知有冇食嘅咧？完全睇唔到佢個餐牌有啲咩食嘅喎，幾神秘下喎呢個長髮茶餐廳。最後都望下個青怡嘅外觀啦。歡迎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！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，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